是全世界对我最好的人。虽然他把口没说，但我知道他很锡我。无线剧《心理追凶》最近就讲述何远东杀了妈妈马海伦，令到血水渗入牛杂道，搞到一班观众睇到哇哇声。而其中何远东去到网台爆喊揾阿妈嘅独角戏，都令到观众睇到眼湿湿同情佢，单转个头一场笑舞失忆戏，又搞到观众睇到心都寒埋。而令到观众情绪转化咁犀利，都系因为何远东演技超晒班，唔怪得知咁多人赞佢咧。我自己睇翻，咁我都覺得好嘅，同埋網民或者大家嘅留言啦，其實我琴晚都有睇曬嘅，咁我都好高興大家咁中意啊！不過能夠帶出到角色嘅精髓，何遠東就歸功兩位姓馬嘅對手啦。會話精神上咧，其實馬明係幫咗我好多嘅，因為有啲場口其實佢未到佢啊，佢知道系嗰场系我嘅，佢都特登入嚟厂度睇下我点啊，即系不停鼓励我啊，即系我每拍完一次，佢都好好啊，做得继续啊咁样。至于我肉体同埋心灵上咧，其实系Helen 妈妈可能真系帮咗我好多。不过由一位经常笑面迎人演开喜剧的他变成一个杀人犯，何远东都承认抽离不到角色啊！即系我又唔系会发癫嘅，我会攞刀斩人，除咗唔食牛腩之外，即系因为真系食唔到啊！哎呀，咁又会开始谂死啦，即系观众会唔会唔中意啊？好好惨啊！我唔得啦，我唔讲啦。